呢張先係本身買俾隻貓嘅，跟住就但係佢唔用啦，即係佢完全對佢冇興趣啦，咁所以就俾咗你哋啦。我擺喺度冇人坐冇人用嘅，因為即係你養寵物咧買好多嘢以為佢會用，但係其實佢係冇興趣，咁就變咗閒置咯。好，thank you。個架係我哋 Immersive Digital Art 一個功課用完之後，我哋諗點樣處理。之後我哋就有同學問我哋可唔可以接收個架，咁我哋就讓咗俾佢，就係咁。Thank you。啲衫係我啲朋友同埋表姐俾嘅，咁佢哋成日都有陣時啲唔要嘅衫就會俾我咯，咁我啲都會着唔到嘅，咁就擺埋一邊就唔理佢或者唔着咁樣噶啦。點解唔要嘅？因為我而家升咗大學，又即係唔追星啊，同埋我又即係覺得買太多又好壓位，所以就決定要斷捨離啲專輯。係想問下點解唔要呢件嘢嘅？點解閒置咗？淘寶咧其實係本身想買一頂帽嘅，咁一頂帽係好細嘅啫，但係到送貨到嗰日咧，佢本身話件贈品嘅，但係到我收到嘅時候係咁大一隻公仔，比起我原本物品仲再大多10倍咁樣。咁但係佢又，其實我講完㗎啦，即係其實你覺得件新聞都唔係幾啱嘅，跟住就擺咗好耐啦。係啦，都用唔着，係即係冇乜作用，亦都唔係好睇得明佢係咩生物，所以就閒置咗啦。係，即係你驚抌咗好似有啲嘥。係咯，好嘥咯，但係又太樣衰，唔好。點解唔要呢件衫嘅？因為以前唔生性啦，喺淘寶買嘅，因為嗰陣諗住想貪平試下睇下啱唔啱使啦，跟住點知原來係真係唔啱，就一直都冇着過。點解唔要呢袋嘢？因為都係細個嗰陣時見到好平，跟住就買咗。點知翻到屋企咧，發覺完全用唔着，跟住就擺到依家，所以連包裝都未拆。呢個咧本身我唔係想買佢嘅，我咧係想要佢嘅另一個 friend 個系列咧係有布甸狗，但係咧唔知點解我預訂嘅時候佢話有啦，跟住到咗 M 記，跟住同我講冇晒啦，於是就換咗呢隻嘢俾我，於是就閒置咗啦。Thank you。想問下呢件衫點解閒置咗嘅？因為呢件衫都已經好耐之前買落嚟嘅，跟住咧而家就比較少着，因為已經之前都着咗好多次啦，跟住而家就冇乜點着，跟住就閒置咗。好啊，唔該晒。係想問下呢頂帽點解閒置咗嘅？見到好似幾靚。因為咧嗰陣時上網買翻嚟啦，但係買翻嚟之後咧，發現個帽個型有啲歪歪地，跟住我就唔係好中意，所以就冇戴過啦，跟住就閒置咗。即係可能有啲瑕疵咯。係有少少，就可能呢個位有啲歪。好啊好啊，所以就但係其實就冇帶過出街啦。冇，但係就擺咗。因為都唔係話買翻嚟好耐，可能前排。好啊好啊，唔該晒。想問下點解呢件衫閒置咗嘅？因為依家唔係好啱着，所以就閒置咗。但係件上幾新淨又唔捨得擋。係。咁當時其實買完都着咗好耐嘅，即係唔係話啱啱即係買完之後就即刻覺得唔啱就。都有着咗1-2年。好，唔該晒。係想問下呢件公仔係點解閒置咗？因為最近搬屋，咁新屋嗰度已經好多嘢，咁就唔想再拎啲公仔過去，但又唔捨得抌。係件公仔係自己買定係 friend 送？係畢業禮嗰陣時 friend 送嘅。但係好似即係屋企裝唔落啦，搬屋又可能驚太硬淨。係啊。好，唔該晒。啲衫咧，佢好樣衰啊！買翻嚟之後，你睇下呢啲色根本唔會着出街嘅。跟住仲有啲咧係我之前跳舞着咗一次之後就冇再着過，同埋喺日常中我都唔會着到出街嘅，所以我呢啲都唔要咯。點解唔要呢啲衫嘅？有啲係好多年前買嘅，跟住依家唔係好啱着咯，同埋嗰啲
時代興嘅嘢又唔同啊嘛，跟住所以就諗住換一批新嘅咯，跟住就呢啲嘢就唔要咯，同埋有啲着咗好耐啦，係啦。係一條盲盒手鏈嚟㗎啦，咁嗰陣時買佢嘅原因係因為覺得佢靚啦，同埋佢啲款式都特別嘅吸引人啦。咁點解最近唔用佢呢？係因為佢真係有啲累贅，同埋佢擺喺手機上面好重啦，所以我唔會去再用佢，同埋覺得冇意義咯。點解你唔要嘅？因為原先呢個玻璃樽買嚟係想用嚟做功課嘅，跟住然後之後咧，但係由於嗰個 size 唔啱啦，佢太細啦，所以就變咗擺咗喺屋企冇用到，所以就冇用。平時我哋都會買一啲自己好想要，但係其實冇必要嘅一啲嘅商品。咁例如我自己啦，呢一箱就係我買開一啲嘅首飾。例如話呢一個嘅虎眼石，佢當時係2022年買嘅，價錢大概係50蚊左右。係因為網上面佢宣傳話有招財嘅功效啦，咁我就帶咗翻嚟，希望佢可以幫我有多啲嘅財運。但係後面就冇乜點戴佢嘅，原因係覺得佢唔襯我嘅膚色，會覺得佢太顯黑色啦，所以就閒置咗。咁呢兩條啦，係白玉水同埋紅玉水啦，都係比較舊嘅時間買，應該係2020年之前買嘅。我最嬲尾都覺得佢哋好難襯衫啦，唔係都唔想帶出去，係完全一次都冇帶出去過嘅。呢一條啦就係石榴石，佢商家就宣傳係女人之石，有美容嘅功效。咁我買佢嗰陣啦，係喺中學嘅時候，咁大概係喺2017年左右買嘅。咁而家大個咗啦，都會覺得佢係比較迷信啦，同埋都冇必要啦，同埋都配唔到啲衫啦，所以都係閒置咗嘅。呢一條就係紫玉水貓貓啦，咁都係比較細個嗰陣買嘅。當時係覺得佢好得意啊，但係其實買完翻嚟就會覺得佢太過得意啦，我都唔係好襯到佢啦，同埋而家都冇咁中意貓咪啦，所以佢都係一種嘅衝動嘅結果啦，都係閒置咗嘅。咁好多時候啦，呢一啲嘅產品都係一種過度消費嘅行為，所以就會捐咗出嚟，同埋都希望大家都知道呢一個過度消費嘅行為係冇必要嘅。